喎。呢個係火腿，呢個係三文魚。我係卡通，耶！呢間叫 Super Second Street 啊，Super Second Street 啊？點解嘅？嗱，你睇下係喎， Super 係喎，佢 Super 哦，因為有加品。有兩層。唔係好多都有兩層嘅。嚇排到依度啊？係喎，有個摩天輪兩件。係啊係啊。10000yen拉士。耶！佢去咗打波啦，佢哋咧已經唔見咗啦。呢個就德國村，嗰度有得鴨仔游水，我冇興趣喎。做咩啊？喂你個 con bag 喺邊啊？其實係咪要買？你個 con bag 喺邊啊？喺度啊！喺你嗰度啊？唔係俾咗咩？冇喎。你 con bag 喺邊啊？車。哦，咩啊？誒，點解你又有個波嘅？我免費攞㗎。哇，其實呢度好大。哎呀！摩天輪，The Big Wheel for fun。逼爆炸火噴。The good boy。250一次啊！你冇訂方向嘛？佢今晚有倒數嘛？呢個三角龍嚟。係咩？三角龍係有咩用㗎？呢隻好樣。咯。唉，等緊。啊，好靚我太陽，你睇下。着燈啊，好靚啊！假嘅。嗱呢間啊，唔知開唔開啊？啤啤啊，冇得食嘢啤啤啊！我哋今日係12月31號，咁因為咧元朗嘅特產咧，我哋排唔到，咁我哋就決定喺成田鄰近 JR 站味良炸蛋、成田肉餅飯。
你記得嗌，你記得嗌。抵食夾大件。誒，呢個秘密除咗你之外都冇人知 ，She's so perfect，唔要車唔要樓都唔要飛機，請佢食食。點啊？成田肉餅飯呢個成田肉餅飯如何啊？好飽啊！你睇咁大塊。你已經切咗，你攞開你匙羹啦，你已經切咗好大塊咯。咁切咗咁多咩啊？抵食夾大件咯。哇！八爪魚好味，八爪魚咯，意粉、沙律、spaghetti 雞。肉餅啊，嘅生肉餅飯啊！三肉餅咁大鑊？人哋係三碗仔飯，佢就三肉餅飯，頓頓勁厚啊！擺你手落隔離啊！唔係啊，你攤開佢啊，同我手搓下啊。超厚。冰山地好啦。三重芝士巨無霸。真係超大。大寶冰室其實係番茄湯專門店嚟。好慘啊！ You listen to what I say， 趁着這戒指，我不想再做戲，天陰變天晴，准許我心情。聖誕夜這晚，白雪紛飛，心肉。你對照邊度？影相的人士見唔見到會有分開，跟住好大分別。你睇下我着冷衫，佢着短袖衫。問是落雨尾，都是你。多方媒體。點啊？而家抽呢個咧係有10張嘅，就係話咩？有一張 EX 啊！睇住解親手啊！你都唔講係咩？佢唔睇啊！我唔知。風扇、蜘蛛，你揾你嗰個牌啊！我得。嘥氣，我咁樣得誒左右，又阻住我。呢個蟹仔。你有冇刪？哦，就係呢哦，盧卡利歐。咩嚟㗎？隻啊！Mega Beef，哇！哦， What the hell？ 咩啊？哇，咁好似呢 pair 抵啲喎。 What the hell SAR 啊？即係咩意思 SAR 啊？ Mega Brave 冇乜嘢嘅，嗰張卡最多值幾百蚊港紙啫。最係太精慶典皮卡超。咁你入咗落去個卡，好似呢 pair CP 值仲高喎嚇。我咪同你講話嗰個寧願買多幾隻，又冇人信呢我。個暫時嘅成盒懟落去。呢盒係咩嚟啊？啱啱入咗卡啦，嗰啲卡抽咗圖得唔得呢兩個？頭先抽咗邊兩個？入唔入到啲卡圖啊？入咗眼大咗少少咯。當一個肥龜買咗一盒肥龜，唔好啦，哇！已經砌好一套 deck 啦，你睇下，數啊！都唔使抽嘅。砌好一套 deck，然之後下面有10 pack 蝗蟲炮，葱包咩意思啊？即係依嚟，仲有嗰張咧？嗰張係咩啊？ Visa 標誌。咩嚟㗎？即係 V-Star 標誌咯。哦，即係唔送 Visa。嚟抽卡，啊！呢單嘢一人一包啊！有幾多包啊？ 10包係唔好用冇唔出。 ER 咩嚟㗎？媽媽啊，呢個醋，薯撈啦。蜈蚣。OK，呢個係鬥屬性嘅呢個盧卡利歐係嘛？盧卡利歐。跟住呢張閃嘅呢個皮卡超 EX， 呢個八婆人咯，蝴蝶，唔知乜嘢雀仔，一條魚，白比鳥應該係唔記得咗。
噴火爐、跳舞。